多我哋好熟嘅人咧，我哋各位香港聖公會香港島教區嘅主內弟兄姊妹，主內平安。喺今日我喺度係同各位特別係介紹喺我哋教區裏邊已經係推動緊嘅呢個祈禱夥伴嘅計劃。大家都知道祈禱喺我哋嘅生命裏邊係相當嘅重要。耶穌基督自己教門徒去祈禱，聖保羅更加係教導我哋要時常嘅祈禱。其實祈禱係幫助到我哋能夠喺主嘅聖靈嘅裏邊係與天父去共融，亦更加係聖靈充滿咗我哋，而使到我哋能夠喺上帝嘅帶領之下作出美好嘅見證。祈禱夥伴就係我哋願意同教會嘅弟兄或者姊妹有一個大家互相代禱嘅一種嘅關係。喺禱告嘅裏邊，我哋互相嘅去支持，彼此嘅去建立。我哋可能為到對方嘅一啲嘅需要，我哋去祈禱。亦更加，我哋係可以經常嘅關心對方，而大家係時不時有機會去相聚，亦更加係分享，更加係互相嘅鼓勵。我哋好相信喺我哋大家願意去共建一個教會，成為上帝自己合用嘅器皿，禱告嘅力量係非常之需要，因為只有聖靈能夠係更新我哋、裝備我哋。亦更加使到我哋係作主美好嘅工具。平日咧，我哋都係一個人自己祈禱啦，但係今次咧可以揾一個夥伴，可以一齊互相支援、互相學習，所以我好中意呢個計劃。喺聖經之中咧，上帝都教訓我哋啦，若有兩三人一齊去祈求嘅話咧，佢就會同我哋一齊啊嘛。咁所以咧，我就覺得係真係好開心咯。所以咧，我就會同緊我嘅大學嘅嗰個祈禱夥伴咧，都會一齊去禱告啦。咁都有好多操練啦。喺教會之中咧，去推行呢個計劃咧，都係好好嘅，因為都可以令到我哋喺教會之中咧，都興起呢個祈禱咯。我其實真係好相信祈禱係好有力量啦。我自己其實好享受自己個人嘅靜默嘅祈禱。咁今次咧夥伴啊嘛，咁其實就好想喺教會都揾到祈禱夥伴，更加開心係今日可以一齊出席呢一個嘅啟動禮，所以覺得好開心呢個活動。如果我哋每一個人各自去祈禱咧，我哋可能就每一日因應我哋自己好攰啊，咁我哋咧就會有好多嘅藉口咧去縮短咗呢個祈禱啦。咁如果有個夥伴可以同我哋一齊去同一時間去做呢件事咧，咁可以增加我哋嘅持久性咯。咁其實我一路咧都係瞓得唔好嘅，咁好多時咧依家瞓得唔好嘅時候咧，我都係做禱告，差唔多每一晚都係禱告中入睡嘅，所以我係好相信祈禱係好有幫助。我信，因為有一次我混業啦，跟住咧我就祈禱求天父，希望可以平安出到去。跟住咧天父啊真係俾我平安出到去，俾我可以打電話俾爸爸，跟住就有人嚟救我。好希望我哋就係可以彼此咁真心交流，即係我認識咗幾個彈琴好勁嘅小朋友，我可以向佢學習彈琴嘅技巧，音樂都彈琴。為教會增長禱告啦，即係當大家一齊去同心嘅為教會嘅增長去禱告嘅時候咧，相信天父都會令到我哋每人都可以各盡本分啦，去為教會出一分力咁樣咯。我願意大家快啲去參加呢個祈禱夥伴啦。如果你已經參加咗嘅，我鼓勵你持續嘅，我哋為到我哋嘅夥伴去禱告、去感恩、去關心。而我哋大家喺上帝嘅愛裏邊，我哋去彼此嘅去建立，願上帝祝福大家。